Hello，而家咧我就同大家介紹下咧 Aloha 家用護膚產品。咁咧呢個係 Sensitive 365嘅家用護膚產品。咁咧佢咧就有3個產品嘅。咁咧分別咧就係佢呢個平衡潔面凝膠啦。咁中間呢個咧就係佢嗰個康膚舒緩面霜啦。咁另外呢個咧就係我哋嘅復活精華乳液。咁咧，佢哋都係咧 Sensitive 365一個咧非常之好嘅產品，俾你哋咧可以家用裏邊咧係保護你哋嗰個敏感皮膚嘅。咁第一個咧，我先介紹下我哋呢個凝膠啦。咁呢個清潔凝膠咧，我真係話俾你聽咧，你真係如果係敏感皮膚嘅客人咧，你平時用一啲洗面奶啊，或者你用啲潔面膠咧，發覺洗完面之後咧，你會覺得好掹緊啊，甚至乎好乾啊，甚至乎咧，如果你係濕疹咧，你用嗰啲普通嘅潔面去洗嘅咧，你就會發覺洗完之後其實好唔舒服啊，因為好掹緊啊，同埋咧你會覺得有啲刺痛感。但係如果你用我哋 Aloha 呢個潔面凝膠去洗面嘅話咧，佢咧會令到你洗完面之後咧，會有一個好舒緩、好舒服嘅感覺，同埋咧皮膚亦都會好清潔。咁啊，大家可以睇下啦，呢個凝膠咧係一個透明嘅啫喱嚟嘅。咁咧大概用個1蚊銀嘅情況咧，就可以洗晒成塊面嘅。咁啊，佢係非常之溫和同埋非常之輕柔嘅。佢裏邊咧除咗有我哋嘅啤酒花成分之外咧，佢仲有我哋嘅後生元嘅複合物喺裏邊啦。同埋最重要咧，佢仲有橄欖嘅 extract， 咁所以咧，佢會可以好有效清潔皮膚之餘咧，亦都會可以滋潤到我哋皮膚，唔會令到我哋清潔完面之後咧，就會覺得好乾、好掹緊，甚至乎會脫水嘅感覺。咁所以咧，非常之適合咧係敏感肌、濕疹肌、玫瑰痤瘡嘅朋友仔使用嘅。所以咧，大家咧，如果你有咁嘅問題咧，千祈唔記得我哋呢支凝膠啦。